家婆，幫我攞住薯片先，一陣間打視頻過嚟。誒，媽，係啊，剛剛喺度煮緊飯啦，嗱，依家就洗緊碗。中意食啊，我好俾心機煮噶。你放心啦，我好好咁樣做個賢妻良母、孝順公婆噶啦。好啊，咁你得閒就過嚟玩啦，拜拜。忙咩忙？唔使做啊！攞返薯片嚟，洗你嘅碗。關注我，帶你變瘦、變靚、變好睇。